風雨同路，並肩前進，與君同行，圖君行。好，與君同行翻嚟啦，咁啊，主席喺度啦，仲有文遠喺度啦，咁啊，我有好耐冇做過啦。喂，但係問翻阿兔先，即係踏入翻正題係呢一刻，林瑞麟早嗰2個禮拜講啦，我哋形容為替補機制，所謂嘅替死機制。而家有新嘅轉變就係話咩呢？本來就係話 OK， 你辭咗職唔緊要，跟住例如嗰6個位上咗去嘅，第7個位可以拱上去。而家唔係跟條梯隊去計，即係梁家傑辭職，陳鑑林有醜聞就陶君行頂，本來係咁樣嘅。而家呢就係梁家傑辭職就余冠威頂，陳鑑林辭職就唔記得黎榮浩定係陳曼琪頂咁樣咯，同一張名單。但係個問題依然喺度喎。係，即係我嗰陣時候已經講啦，你唔係因為係淨係辭職補選製造變相公投會出現噶嘛？咁例如你嗰陣時候，即係例如程介南事件咁點搞咧？係嘛？佢有醜聞。喂，選民可能係要懲罰佢嘅噃，可能係俾更嚴重嘅嘢咧，係咪？即係唔單止係嗰個即係以權謀私嘅問題，咁點算啊？你不如投過一次。唔係，同埋我純粹去一個即係記憶記得㗎咋 ，OK。馬力當年選咗做立法會議員啦，跟住就佢就過咗身啦。過咗身之後，我記得係佢都係一個人選泛民冇拱出嚟去砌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係馬力有，咪陳方安生咯，陳方安生去砌，程介南咪就係余若薇咯。但係個問題係翻轉頭嘅係，喂，無論你有冇醜聞都好，成件事係違反成個民主選舉噶嘛，違反晒成個原則。好簡單嘅道理就係08年嘅選舉結果點可以喺11年嗰度實現㗎？係咪？點解唔攞多次授權啊？啲選民喺呢段期間裏邊改變咗好多㗎咯，對各政黨嘅態度，係咪啊？同埋即係呢一刻政府即係俾拱出嚟呢個機制，某程度上就係將成個民主第一樣嘢倒退化咗。倒退化意思係，喂，你只可以喺4年一度先至可以投票，好似世界盃咁樣。唔係倒退啊，淨係扭曲啊。係。跟住佢就首先開個牌出嚟就去到話一定要替死啦咁樣。跟住而家又話褪啊嘛，話你同一張名單替上啦。咁樣就合乎翻好似德國啊咁樣嗰啲，但係佢又唔講喎。啱啱你哋講嗰個梁家傑辭職，余冠威頂上，但係余冠威如果唔想頂上嘅話咧，佢依然又係用翻又依然係主席你喎，陶君行又頂上喎。我唔頂咯，係咯，但係你唔頂嘅話咧，咁又一路褪落去咯。胡志偉基本上佢2個方案都係一樣。唔係喎，九龍東最好笑啊！我同胡志偉異口同聲，嗱我就會即係 do what I believe 啦，我相信胡志偉都會嘅。咁邊個頂啊？冇人頂啊！九龍東空缺咯。係咯，唔係所以有人係提過㗎，話再改良呢樣嘢，就你辭咗職嘅話咧，同一張名單就替補啦咁樣。如果你唔替補嘅話咧，咁懸空個議席得唔得啊？咁樣咪懸空咗佢咯，因為你夠膽咪夠膽咪懸空咗佢咯。喂，其實冇問題㗎，懸空某程度上咁55個立法會議員同60個立法會，咁你跟住但如果大家都係舉手機器，但係如果全部人辭職，咪全部人懸空晒個位咯。你23個泛民總辭，咁咪全部懸空晒。喂，好簡單啫嘛，就算你話梁家傑辭職，余冠威係0票㗎，0票都當選啊。根據最大餘額法嘅情況之下，係啊，你點樣解釋啊？又0票喎，跟住余冠威又唔肯頂，又辭職，咁跟住到我又唔肯頂，跟住胡志偉又唔肯頂，咁點啊？咪就咁搞成個制度，黐線啊！簡直係。唔係，所以呢樣嘢咧，即係我又要翻轉頭去講第一件事就係咩咧？即係我覺得林瑞麟拱呢一個即係所謂嘅替補機制嘅時候咧，係醒嘅。醒嘅原因係咩？大家回顧翻就係話，由4月尾開始，政府幾多單醜聞，即係都大家都數略知一二數過啦。葛輝啊，3個司長都要揦嘢嘅，6000蚊啊，由曾蔭權即係僭建事件，跟住到 iPod 嘅牽涉埋曾俊華，再加唐英年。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嘅係轉移視線，就係話呢一刻林瑞麟自己攬撚晒上身。佢成功地轉移呢個視線，某程度上都係啱嘅。係，因為佢亦都我自己有個政治分析嘅。佢最初判斷嘅時候咧，諗唔到個民憤係咁嚴重。佢諗住，只要你得50幾萬人去投票，個個都 buy 咗我政府一套話浪費公帑，真係咁 buy 呢樣嘢。所以我諗住咪冇走雞咯。即係如果我做佢嘅 PR 啊，我去分析個形勢俾佢聽，即係客觀地去研判個形勢嘅時候，唔使擔心啦，得噶啦。當日真係有咁嘅民憤，就唔會得50萬出去投票啦。
民主黨 at 咩啊？跟住你再判斷每一個政黨，民主黨 at 咩啊？佢自己都冇參與，主要咪噏兩句，咪俾佢噏咯咁樣。最憤怒就係公民黨同埋社民連啫嘛，公民黨都收咗皮啦，社民連就分咗裂啦。第一數票係實過硬，驚差你啊，乜都過噶啦。邊有民憤啊？有就嗰幾百萬人出嚟投票啦，300幾萬人登記選民啊嘛，嗰200幾萬人去邊？係咪？我覺得佢係咁樣分析個問題嘅喎。同埋你話呢件事上邊咧，即係喺23位泛民裏頭咧，好明顯即係林瑞龍拱呢個替補機制。某程度上，大家都見到以五區公投作為一個例子，民主黨唔參加嘅話，假如最初嗰個方案啦，就係話以第6位或者第7位嘅人士，即係所謂最多票數而得選唔到嗰位啦，拱上去嘅話，喂，咁某程度上，你話再嚟緊會需要有辭職嘅話，民主黨定唔會參加噶啦。咁邊個會拱上去啊？以嗰個位數嚟講，民主黨不嬲一有辭職嘅又唔會參加噶啦，係咪？到而家其實民主黨個 position 都好尷尬㗎。即係佢話又係誓死反抗啊，即係反對咁樣。咁人哋叫佢喂屌，咁倒不如辭職啦，總辭又好或者。唔係呢個係呢個叫咩？蕭柏立講啊嘛。即使我唔同意你嘅意見都好，我誓死保衛你表達意見嘅權利。即使我唔同意你搞5區公投都好，我亦都唔會咁樣做都好。不過我保護你有5區公投嘅權利嘛。係啊，佢咁樣講。咁跟住之後下一步民主黨點做咧？咁咪反對咯！而家基本上咧就戇居居咁樣但係人都知道個機制冇意思㗎，所以有啲人問我：喂，咁民主黨點啊？我民主黨實反對啦，佢唔係關鍵嘅票數啊嘛。你試下，如果而家係唔夠票嘅話，民主黨幾尷尬？係啊，傻咗，係咪？你當係唔夠票啊？建制派喺度唔夠，而家我阿爺再同你談判多一次，我等你嗰8票。係啊，民主黨點啊？企喺度一句講晒，佢又點同人解釋啊？喂，其實我原則上反對，不過我又唔會做咁啊。傻嘅簡直係咪啊？係，所以都好乸恐怖。咪所以我同阿毛咪有一次同佢哋傾啊嘛。我哋要求佢哋再諗多次5區公投啊嘛。係咪啊？唔係我完全 understand 佢哋個 position， 佢點樣翻得轉頭啫？佢翻唔到轉頭第一樣嘢。你問我嘅話，即係嗱，我當埋長毛喺個23位嘅泛民議員裏頭啦，出到嚟個記者會，好老實講句，即係你講咁多嘢做乜啫？你一係俾我嘅感覺係，如果你真係咁反對呢個方案，第一，第二嘅係人都知道呢件事，正如文遠所講，係扭曲咗成個民主嘅意義嘅時候，喂，咁你咪玩一鋪勁咯。個原因係咩啊？老實講啊，數落去，無論民主黨又好，甚至其他政黨都好，你喺90年代，你係喺街頭度攞到選票翻嚟噶嘛？你呢一刻隔咗成20年啦 ，OK？2011年啦，你而家坐咗喺個位度，你唔 Q 喐做乜嘢先？如果你再要攞翻選票嘅話，你就走翻出嚟街頭啦。同埋你要諗下啦，即係一直以嚟我哋都相對地有個民主嘅直選部分啦，即係我哋啲政黨都話繼續參與啦嚇，即係咁我哋又唔參與功能組別嗰啲。咁但係如果連今次呢個替補機制都真係過埋入埋嘅話，屌咁即係連直選嗰一 part 都已經係唔民主噶咯喎！喂，冇咗直選，係冇啊冇，你揀即係冇直選噶啦，即係咁仲留喺個議會嚟托啊！4年一度，只不過係俾你哋啲市民去投下票選下。老實講句，邊一個衰啲講，邊一個冧咗落嚟嘅話，爭住可能唔知邊啦。而家梯隊上又好，甚至係另外一個之前個方案上都好啦。咪所以民主黨，我覺得佢哋好錯。而家阿爺咧就撳住你就話俾你聽，我反彈啊嘛！我上一次都走咗你咯，唔搞5區公投咯，同你談判咯。喂，而家係即係溫水煮蛙嗰種啊，越搞越係咁削你，係咁煲熟你梗係反抗啦，大佬。我哋嘅政黨由3個變1個，而家今次咧連 show hand 都 show 唔到，阿土翻唔到轉頭啊，係咪？我得一條友點辭職啊，大佬？佢唔點解5區公投啊？咁係好老實，我冇所謂啊，我哋已經講到明，我哋呢個位一定獻出嚟㗎。如果你肯。即係填嗰4個人嘅時候，阿土佢唔同你同長毛啊，長毛都個禮拜行下街啊，係咪先？佢哋真係好少行街，你叫佢瞓街收皮啦！我本來不嬲都冇噶嘛，即係阿毛哥呢一個心態最好啊！佢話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係會當選立法會議員，你生出嚟係咪要做議員啫？佢話我從來都冇嗱呢個心態，你自己去 appreciate。點解佢夠膽做呢一樣嘢？我哋好多時有好多 calculation 咁解，因為我唔會逐鋪度計啊嘛。咁我做咪做咯，我認為啱咪做咯，我計得咁多做咩啫？嗱，你又計書，做咗點算？跟住又計嗰幾個月幾多錢？跟住計有冇效？咁呢個世界所有嘢你都唔差使做噶啦。
話俾你聽，除咗做生意可以咁樣計。我賣呢個 product， 我哋賣唔賣 sell 唔 sell 到嘅，合唔合乎成本效益嘅，我來貨我哋係咪要問多幾間？喂，大佬做生意就咁搞啫，政治就係一個判斷，你有個自己嘅 conviction， 你自己個 values and beliefs 喺背後嘅時候，一個判斷，得就得，唔得都食忽得。不過呢個係根據我嘅原則同判斷嘅。嗱，輸香港人你自己揀嘅，唔好關我事。嗱，香港人而家都大鑊㗎，即係我唔係鬧佢。係啊。你上次你自己揀噶嘛？揀咗嘛？你得50幾萬人啫嘛，剩翻嗰唔好話建制派啲支持者啦。咁泛民嗰40萬人去邊度啊？你而家有咩資格反對啊？我係阿爺話你，我係林卓廷咁講啊！你嘈咩啫？你哋你有份參與咩你？唔係同埋我唔係，因為我係林卓廷咪串民主黨咯。你收聲收皮啦你。唔係同埋唔好話集中民主黨去講啦，即係嗰23位嘅泛民議員，包括咁多個政黨都好，連同埋公民黨又好，甚至人民力量都好，甚至街工者等其他人都好。喂，你當日走出嚟，你講乜嘢啫？你講完之後，到呢一刻，阿公講多個得咯。你第二梯隊上，咪俾你第二梯隊上，你辭職冇問題。喂，咁即係咩意思先，大佬？不如咁，佢個通係根本就係話俾你知要倒退啊嘛。但係琴日我睇電視黃偉倫講呢個好搞笑㗎。喂，咁樣嘅話你就當係議員培訓班㗎啦，反正都係啦。阿土，你下一屆咧你就掕20條友跟你個名單，跟住每人做2個月，幾 OK 啊？係嘛？冇得20個人，最多5個人。我有5個啦，5個每人做半年好未？啱啱好喎，咪係咯，4中20。咁每人做半年好未？個個有得實習咁樣，OK 喎咁。4年裏邊每人做半年。但係而家問題係而家係冇辦法解決啊嘛。嗱，而家就鄭家富有個義工啦，唔係鄭家富有個助理嘅義工，就而家提出司法覆核啊嘛。咁就係唔知佢用乜嘢 argument 嚟司法覆核。佢有個難度喺度嘅，有啲人話喂，我同長毛都分別公開講過，就話不排除司法覆核。咁幾時咧咁樣？因為你第一，佢今個任期裏邊，即係立法會任期裏邊咧，就唔會生效嘅呢樣嘢。喺下一個任期先生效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冇一個受害人去提出呢個司法覆核嘅，咁所以咧，點解有啲人話喂，長毛又傻咗啊？就話連任之後再辭職就司法覆核咁樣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因為如果而家做，梗係而家做可以啦，即係做司法覆核啦，打到上中央法院啦，即係 strike down 佢呢條法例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而家未有受害人啊嘛，即係聽日阿毛哥發起神經上嚟，又話辭職嘅時候，唔好講毛哥啦，即係嚟如果未有話辭職嘅時候，為咗抗議唔知乜乜啦咁樣。咁確實係要補選嘅，咁但係咧就下一個立法會任期咧，即係2012到2016嘅任期咧，先至係會用呢個遞補機制。係啊，但係所以而家都唔知鄭家富嗰個義工係會用咩理據，但係有另外一個理據咧，嗰日問阿葉大狀咧又講過，其實可以而家司法覆核嘅，但係就係話咧，當一通過咗之後咧。因為本身我哋立法會通過呢條法例咧，就已經係違反呢個基本法或者人權法有啲乜都好啦，所以就呢個 action 咧都可以司法覆核佢。咁但係就係，當然啦，都唔知做唔做到啦。但係呢單嘢老實講句啊，即係我自己嘅睇法係，第一，如果你話作為我係關心即係香港嘅民主自由係興嘅 ，OK。第二嘅係，其實你留翻喺個議會度，你見唔到有任何人可以做到任何嘢咯。某程度上，呢個亦都係有一位 Facebook 嘅網友問我個問題啦。而家俾人爆橫上工可以點？咁老實講，真係可以點啊？其實我覺得俾人奸緊嘅。唔係呢個現象都唔係今時今日嘅問題嚟㗎啦。即係你不斷喺度俾人哋強姦非禮，都唔係一個今時今日嘅現象嚟㗎啦。即係97回歸之後冇俾人強姦非禮咩？不停啦，大佬，你人大釋法咧唔係啊？釋咗幾多次啊 ？All together 3次。咪係咯。嗰啲唔係強姦非禮啊，大哥，係嘛？你明明係即係呢個普選可以落實嘅，又俾佢喺度強姦非禮。今次嚴重到係輪姦喎，唔係強姦。係啊，你玩完你一鑊啊，所以你唔反抗，係嘛？即係唔係口響？喂，對我嚟講，而家仲大鑊。上一次社民連仲可以 show hand，係啊，3個，你填2個，你班契弟咁樣。今次搞咩啊？1個。你填4個咁樣，屌睬你傻啊，大哥，點填啊嗰4個？唔係你咪就係話翻個通，就係話一樣嘢，就係話喂，佢哋啲友而家坐咗喺度，就係唔撚肯做咯，唔肯做嘅原因就係話根本佢哋都覺得冇
即係已經係冇所謂，已經係對阿爺嚟講化咗。嗱，都要分析阿爺背後嘅諗法嘅，就係大家都知道佢不可以俾你開呢個缺口。你記唔記得最初例如建制派聽到我哋嗌5區總辭嘅時候，都未講公投呢個 term 嘅時候咧，佢哋個個摩拳擦掌㗎，諗住一齊屌偷你班友啊計嗱。隨笨友啫，你前5個，就算你贏3個或者4個都好啊，我都執咗2個位啊，派下俾啲即係建制派啲即係第二梯隊又好，或者係蠢蠢欲動嘅都好啊。後尾一上到去即係黨中央啦，真係，不行。胡錦濤1拍板，唔得。喂，胡錦濤又醒喎，你唔好話喎。阿爺心態就喂屌，我今次輸俾你啫，或者今次俾你贏啫，下次咁點啊？10億人做主席喎，你個蠢啊，係嘛？喂，今次我贏你有 Q 用，下次輸俾你咁我點算啊？喂，你製造咗個咁嘅機制就好撚大鑊㗎，即係唔加佢輪字都唔得啦，大佬係嘛？喂，下次你搞23條咁點啊？跟住你再搞即係香港嘅核電廠又點啊？跟住搞埋主權，佢最驚嗰啲嘢，大佬真係大鑊呢部嘢。唔係，不過補充翻嚟少，佢冇咁醒嘅，佢後面班人醒嘅。唔係你成個機制嘅問題啊嘛。係，我今次贏你有乜意義啫？贏你嗰幾個位。係咪啊？你又就算你贏咗你，咁就代表香港唔需要民主化又點啫？超，係嘛？最多你民主派某啲黨派收皮啫嘛，嗌得冇咁響亮啫嘛。咁但係你確立咗個機制，所以我一定無論如何，唔上輪收柯打堵塞佢。休息一陣先。